嘢唔捨得抌，舊嘅唔去，新嘅就不離。將啲舊嘢掉走去。叫斷捨離。第一樣必須要抌嘅係一啲嗰啲物不藏咗啲晦氣嘅，到種飯碗不保嘅情況。第二樣就係啲腐敗之氣啊，會影響你個健康同埋家宅嘅運氣嘅。佢係一個全家都參與嘅一個活動嘅。係啊。師傅，你最近好忙喎，我成日都見到有人揾你算八字嘅。好多人都想知自己個運程係點噶嘛，咁老實講，咁啊依家約我咧真係要排到好耐嘅。咁而家仲想揾你睇嘅人點算好啦？有辦法嘅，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可以考慮學下我呢個八字課程嘅。學課程同埋直接揾你算有咩唔同咧？咁你學識咗之後咧，就唔使成日揾我啦，自己都可以睇下自己個八字命盤咧有咩機會同埋有咩危險嘅。依家咧喺我哋嘅學習群入邊咧，其實有啲學員咧學得好快，都可以幫身邊嘅人咧簡單講兩句，而且講得好準添。即係可以一邊學一邊咧就可以自己用。係啊，一邊學一邊驗證自己八字命盤嘅情況，你就會覺得學八字咧越嚟越有興趣，用基礎睇下自己嘅八字都冇問題㗎啦。哇，咁點報名咧，師傅？點擊個評論區置頂呢條 link，添加我個助理嘅 WhatsApp 報名就可以㗎啦。Hello，大家好。歡迎嚟到振航師傅嘅 channel。唉，師傅啊，係過年啦，冇咯，我買新衫啦。執間屋好攰啊！哎呀，你唔好齋買新嘢，唔掉舊嘢先得㗎。舊嘅唔去，新嘅點嚟啊？但係好多嘢睇住佢又唔捨得抌，哦但係放喺度又牙定又冇用。我阿媽仲講：你抌晒啲嘢啊，啲財運啊走晒㗎啦，搞到我都唔敢喐添啊！咁其實咧，我要批評下你，你呢種諗法係唔啱嘅，係過時嘅。嗱，俗話都有得講啦，係啊，你舊嘅唔去，新嘅就唔嚟啊嘛。哦。咁加上你都話屋企唔係話好大啦，你堆滿晒啲垃垃雜雜嘅嘢，你成日以為可能若干年後佢會有用，最終都係擺喺度，係原位。食晒灰。係啦，原位係啦。咁啊，現代有一句話就成日講啦，就叫斷捨離。係啦，就係我哋要做啦。舊嘅唔去，新嘅點嚟呢？就係因為將啲舊嘢咧掉走去，擺翻一啲新嘅物品。始終啊，我哋即係要擺嘅嘢，咁啊空間有限啦。咁啊，除非住到你似屋企咁大啦嚇，咁啊可以好多空間擺啦。一般嚟講，空間唔大嘅，咁啊但係擺嘅嘢多啲話咧，令到你嗰個氣場同埋氣流唔流通啊。即係你越擺越多嘅嘢咧，咪物件會令到你個空間感就細咗咯。空間感細咗，一來氣嘅流動唔暢通，而且會聚唔到氣。咁我哋聚唔到氣嘅時候，啲財氣點會聚流翻喺你企度咧？我哋今日就請師傅同我哋講下如何去做一個開運斷捨離啦。好，第一樣我哋先講係必須要抌嘅嚇，因為成我哋嗰啲物品咧係要藏咗啲晦氣嗰度啊嚇。係啲乜嘢咧？係一啲破爛咗嘅物品嚇，尤其是啲碗碟碟啊。啲裂咗個鏡啊，咁啊已經象徵咗啲係有種飯碗不保嘅情況。咁啊呢啲物品咧，你唔好諗住啊，仲用得下啊，少咗啲裂啊，少咗崩啊，有啲人都會我覺得慳一慳啊，照用。嗱，一來佢啲崩咗嘅位置咧會藏細菌啦，二來又容易介損啦，而且咁啊如果係有種晦氣喺度，咁啊代表咗個飯碗不保嘅情況啊，寧願嘥多少少錢買個新仲好。你諗下以前啲乞衣先用爛碗㗎嘛。係啊，包括啲鏡啊，如果係裂咗都快啲抌咗佢啦，冇話因為裂咗少少都照得到就繼續用翻用，因為代表咗破鏡啊嘛。係啦，所以大家喺年尾發覺有啲杯杯碟碟啊，有啲少少崩啊，有啲少少裂紋啊，咁就盡快掉咗佢。新嘅一年換一批新嘅碗碟碟咁啊，仲好啦。好。咁我哋嘅第二樣咧？好啦，等我第二樣就係啲過期藥品啊。有好多時咧，哇！過去嗰年或者幾年前啊，你睇醫生啊，嗰啲醫生開啲5日藥俾你，哇！食咗2日，你好翻咗咯喎，今日唔想再食，又或者甚至乎唔好食咁多啦，咁啊諗住擺喺屋企備用噶嘛，咁啊擺下，越擺越多。如果發覺原來你好多過期藥品啊，咁呢啲過期藥品一來又食咗落去冇效啦，二來代表咗啲病氣嘅，因為時話你身體唔好，發病嘅時候咧係攞翻嚟噶嘛，咁所以變咗喺你病嘅期間咧係拎咗、掂咗，令到啲病氣啊、晦氣啊，甚至腐敗之氣啊，會影響你個健康同埋家宅嘅運氣嘅。就算唔同呢個上面去講啊，因為我之前試過啦，就係
我又病咗啦，咁我就去夜晚抄藥食啦。然之後食完之後，第二日發現更加之唔舒服，一睇日期，嗰期更加之危險仲差，係啊，所以你要定時去清理。係啊。咁我哋第3樣係乜嘢咧？第3樣咧就大家一定咧有發覺，但又唔捨得掉嘅，係嚇，有啲枯咗或者半死狀態咧植物啊。嚇，有時咧好多個人覺得我淋住水先啦，嚇，或者擺喺出邊救唔翻啦。咁其實嚟講咧，好多時咧都係救唔翻啊，或者個植物已經係枯死咗的話咧，又或者半死狀態的話咧，好多時咧都擺喺度，一路長期擺到咧，其實咧有種衰敗嘅氣嘅。咁呢啲衰敗嘅氣同埋冇生機同埋冇生氣嘅植物的話，會影響個家宅啊，即係嗰啲氣場唔好啊，即係嗰種半死啊，有種病啊，植物有種病佢先救唔翻噶嘛。所以寧願雖然係即係花咗少少錢，咁我寧願啲咁嘅植物咧冇乜生氣嘅植物咧就掉咗佢換個批新，或者唔好種最好啦。退一萬步啊，嗰啲特別係水種嘅植物啊，佢死咗之後會生蟲又會臭，咁好多人都係攞個陽台攞個窗去立氣噶嘛，吹翻嚟都係啲臭氣嚟嘅。係啊，所以變咗就發覺有時擺喺度就覺得有水或者養住先，咁最終都係救唔翻嘅話，其實已經係救唔翻，已經係一個唔好嘅運氣嚟㗎啦。係啦，即係掉咗佢。係啦，最後一樣啦，我就要提大家啦，就係有啲殘舊嘅鞋啊。鞋啊，咁有啲人可能覺得全年可能着住一對鞋，甚至乎咁幾年都冇換過對鞋，覺得都仲着得下嘅，一路着住落去，係覺得好順腳。係啊，咁嗰啲殘舊不堪同埋殘舊啲鞋的話咧，盡量咧喺年尾咧清走佢。係清走佢不特止喎，仲要喺年尾嗰陣時咧要買翻對新鞋喎。即係年尾買翻對新鞋翻嚟着。係啊，我哋有個習俗嘅係新正頭係唔買鞋嘅。而家新正頭你買鞋咧，全年都有種鞋聲咁嘅情況。即係所以要趕起初一之前買好新鞋。係啦，年尾買鞋，唔好年頭買鞋咯。我年尾買鞋，新年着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總之唔好喺新正頭。新正頭嘅意思即係我哋個年初1至年30啦，嚇咁呢啲為之新正頭，即係正月嘅時間。正月嘅時候咧就冇買鞋啦，你正月都買鞋，話全年都鞋聲嚇。明白啦。好，咁師傅話其實咧，你講嘅呢啲嘢咧太 old school 啦，我屋企係冇呢啲又臭又舊嘅嘢，有冇我哋比較現代年輕人容易去忽略嘅嘢咧？有啊，年輕人有好多時咧見到咧有啲手機咧個芒咧好多裂紋啊，裂咗都唔會買，都唔會話換會整噶嘛，都一樣咁用住，因為一來貴啦，二來覺得用得到嘅嘢照用啦，咁都好嘅嚇，其實都係一路環保啦，二來又唔會再破費嘥錢啦。咁但其實舊咗壞咗嘅電子產品咧唔換咧，對於運氣都唔好嘅。咁比如話我嗰啲手機啊，可能我已經換咗幾代啦，咁嗰啲舊嘅手機都仲喺度，呢啲驚唔驚咧？嗰啲就唔好啦，因為小欣都可以攞去環保啦，換咗佢掉咗啦，就唔好擺喺櫃桶度咯。咁你雖然係唔用，其實係啲舊物嚟噶嘛，咁你都唔會用得翻嘅。你留一部就好啦，攞去備用啦。係啦。明白啦。包括啲嗰啲電子屏幕，我哋唔係會貼嗰啲鋼化膜，係啦，爛咗都要即刻換塊新。係啦，一來換翻塊新又完整好啲啦，二來你爛到好裂紋的話咧，有一種破碎嘅跡象。第二戒親自己塊面都唔好啦。係啦。師傅講呢個咧，真係我有個好深刻嘅體驗，即係有個學問咧，叫咩咧？叫破窗效應。當呢個手機你啱買翻嚟咧，你恨不得要攞個紙墊住佢托住佢。咁當佢開始有啲爛啦，你就覺得冇所謂。你平時就亂劈亂掉啦。如果佢一直用住個爛手機爛咩，你就會更加唔珍惜。係啦。而且咧，有時太舊咧、太耐或者太壞個芒貼太壞啲話，如果唔換的話咧，你都覺得都用得到就用啦。用咩都冇所謂啦，就變咗個人個心態上冇動力去揾錢，冇動力去揾錢嘅情況之下，個人咧慢慢乜都冇所謂啦，咁啊變得咧個人咧就會個動力啊積極性咧都會降低咗好多。估唔到我哋呢啲身邊嘅物件可以影響到我哋成個人嘅鬥志啊！咁我哋而家確定咗有乜嘢可以抌嘅，咁我哋要點樣抌咧？從風水嘅角度上邊。清理係咪同方位啊，同埋嗰啲都有講究嘅咧？係啊，嗱喺2026年咧，我教大家丙午年咧一個大掃除嘅開運次序。最優先嘅位置就係我哋要清理正南位啦，就係呢個離宮啦。
其次重點要清理咧個廚房啊，咁啊因為廚房有時咧好多啲舊嘅可能蒜頭啊、過期食品、薑啊、調料啊，係啊，啲可能啲醬油啊，咁啊可能有好多年都擺咗度，咁可能擺喺雪櫃入邊都好多年啊，咁啊要清理一下，咁啊因為有啲舊嘅即係醬料已經其實食壞啦，甚至乎你都冇清理嚇。另外大門口入口處。大門口又好似一個氣口嚟嘅，氣口啊，嗰啲進財嗰啲位置咧，你要乾乾淨淨、企理理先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清理咗呢3個主要嘅位置的話咧，嚟緊之後可以喺個九宮飛星佈局啦。咁啊佈咗局的話咧，咁令到我哋嚟緊呢一年裏邊咧個財運啊、健康啊、事運咧都可以加強嘅。咁啊，大家想知道啊2026年嘅九宮飛星佈局，睇翻我啲條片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去點翻呢個鏈接去睇啦。我哋鏈接度有講明九宮飛星應該點樣佈局嘅。係我又聽啲老一輩講啦，話掃垃圾唔可以倒住嚟掃，即係唔可以從門口掃到落間房，要從間房掃到去客廳，然之後掃出門口。係啊，有啊，我哋喺年28洗邋遢咁啊試下將呢啲掃嘅地方咁啊掃下啊，我哋由屋最入邊即係最好有房啦、主人房啦，掃到廳。由廳跟住掃到大門口，咁啊掃到大門口啦，咁啊揾個鏟起佢，跟住就喺門口嗰度咧就攞出邊嘅垃圾桶，咁啊倒埋佢，咁啊為之最好嘅方法。明白。等於擺啲晦氣、啲唔好嘅氣全部掃出門口，由呢個主要主人房一路去到門口，出晒門口就唔使翻嚟啦。唔知以前掃地都俾我媽鬧啦，即係你掃晒啲晦氣入去。係啦。今日嘅師傅嘅諮詢量都好大下嘅喎。可唔可以俾觀眾一啲比較簡單易明嘅一啲新春開運大掃除嘅清單咧？可以啊我教大家4個步驟呢個4個步驟裏邊咧，喺新春咧大掃除咧，就大家跟住我呢個步驟做咧，就令到家宅個運氣咧加強，甚至乎將啲晦氣污穢之物咧就掃走晒啦。呢4個步驟就係診斷、規劃、執行同埋更新啦。好似醫生開嗰啲診斷書。係啊，咁我先講第一樣嘢診斷先啦。咁啊，你拎住個清單，咁啊巡視下屋企全屋嘅嘢，即係我就啲咩清單啦，即係電子產品啦，爛鏡、爛碗、爛碟，係啦，咁啊舊過期藥物啦，廚房雪櫃有啲過期嘅配料啊，咁揸住個清單睇屋企你有冇呢啲嘅物品咯喎，咁啊診斷下，咁啊睇晒全屋，揾出呢啲晦氣嘅物品。明白。第二個就係規劃咯，咁啊喺屋企嘅正南位開始咁啊睇去清理一下，咁啊清理一下乾乾淨淨、企理理，咁為之一個好嘅風水咯。跟住第3個步驟睇大門口嗰個氣口啦，咁啊整理下我哋佢呢3個位嘅氣口同埋氣場啦。買啲臭鞋啊，執下佢。咪係咯，係啦，就唔好太多一啲唔企理同埋啲有啲氣味嘅異味嘅晦氣。堆晒啲鞋啊、快遞箱啊，係啦，全部都清理一下。第3個就係執行啦，我哋睇見啲物品過期嘅，我哋都要做同埋執行力噶嘛，所以變咗我哋將啲物品咧即時處理，咁啊有揾個大膠袋，一路執執晒啦，咁啊跟住個清單同埋呢啲過期物品，同埋啲爛嘅碗、爛嘅碟，同埋啲植物啊殘地冇乜新氣嘅植物，咁啊一次過清理晒佢，咁啊我哋即係清理完啦，即係佢有一個大嘅垃圾膠袋綁住，咁啊攞出邊，咁啊掟埋，咁啊得噶啦。好，咁第4步咧？最後啦就係更新啦，咁啊我哋執好晒全屋嘅舊物、晦氣嘅物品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擺翻啲吉祥物啦，咁啊擺翻啲好嘅物品。咁啊如何擺呢個物品咧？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期拍嘅2026年九宮飛星佈局。係啦，咁啊擺翻我哋每一個方位，係啦，咁啊我有啲吉祥物，甚至乎增強嘅財運同埋事運嘅物品嘅。冇錯啦。聽完咧，我真係覺得醒晒個人。原來大掃除真係唔係話你見到乜就執乜嘅，即係有個步驟，我哋跟住4個步驟啦，好有意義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全家都參與入嚟嘅一個活動嚟。係啊，若果唔想喺過年期間俾阿媽清出去，你就要先去清，係啦，唔使俾阿媽清出去。咁啊啦，咁啊負責2步或者3步啦。係，我覺得其實除咗清理我哋住宅入邊嘅物件之外啦，同埋你自己嘅思想諗法啦，都係要做一個年度總結嘅。係啊，即係你要諗下今年有啲咩做得唔好可以改進，同埋有啲咩未放得低嘅，就自己去同自己傾偈啦，或者係放低呢啲執念。係啦，舊年嘅事，因為斷捨離都係唔單單只係物品，都係指我哋人嘅思想。甚至乎你過去有啲唔開心嘅嘢啊，或者有啲諗唔通嘅嘢啦，
新年啦，放低喺腦裏邊都可以清走佢啦嚇，咁亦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嘅嚇。冇錯。總之積極啲，我哋面對新嘅一年就得㗎啦。好，係啦。咁今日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新嘅一年都可以事事如意啦。咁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萬事順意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拜。